材料係有免治豬肉、意粉、茄膏、茄汁、芝士、植物牛油、生油、豉油、鹽、粟粉同埋呢個砂糖。好啦，我哋就將啲免治豬肉咧，就加啲調味料去醃佢。首先咧就加呢個粟粉，粟粉咧就加大概係2湯羹到啦。跟住咧就加呢個生油啦，跟住就加呢個豉油啦，1湯羹到啦。好啦，將個免治豬肉搓好佢，搓勻佢。好啦，跟住咧就煲滾一個滾水，水滾咧就將啲意粉咧好似線形咁樣擺落去，咁咧就唔會黐埋一嚿噶啦。就煲佢5分鐘，然之後咧就用筷子咧就攪勻佢，攪散佢，跟住咧就拔起佢。將啲意粉咧放落個煲度，加植物牛油，加3大嚿到啦。跟住咧就加呢個茄汁，我就咧就加半支茄汁，茄汁越多就越好，係好食好多啊。跟住咧就加呢個糖啦，大概咧就加3湯羹到啦。跟住咧就將啲意粉就攪勻佢。跟住咧就加啲清水落去啦，就再攪勻佢，然之後就冚蓋啦，煮佢3分鐘，跟住熄火咧就焗佢半個鐘頭。好啦，到整呢個肉醬啦。首先咧就將個免治豬肉咧就擺落個鑊嗰度，用個鑊鏟就搓散佢。跟住咧就加呢個茄膏啦，再加呢個1罐半嘅清水落去，然之後咧就用個鑊鏟兜勻佢，滾啦，開始滾啦，起卜卜啦。滾咗之後咧就收火啦，就加3片芝士落去，就再用個鑊鏟炒勻佢，兜勻佢，直至到啲芝士溶晒。好啦，啲肉醬就整好啦。我哋咧就用個碟載住佢先。將啲肉醬咧就鋪上個意粉上面，哇！你睇幾靚啲肉醬，香噴噴啊！正啊！簡單容易做嘅港式茶餐廳肉醬意粉做好啦，見到都想食啊！ Very good 啊 ，very good 啊！大家都學我整呢個港式茶餐廳肉醬意粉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，俾個 like 我啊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Hello 各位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Simon 廚房嘅時間啦。我呢次整呢個日本咖喱黑豚肉烏冬麵，做呢個麵真係非常簡單又容易做，材料又簡單，材料只係有呢個主角黑豚肉，呢個黑豚肉係梅頭嚟嘅，半肥瘦，
梅頭啊特別嫩滑，又唔韌又唔鞋。醃呢個黑豚肉呢，非常之簡單，只需要加1湯匙生抽、半茶匙砂糖、麻油、胡椒粉同埋粟粉，加晒落去攪勻佢，醃佢半個鐘頭，咁就得噶啦。呢度係2塊嘅幼嘅黃色烏冬麵，呢啲烏冬麵喺一般嘅街市同埋超級市場都可以買到噶啦。最後係呢2塊日本咖喱磚，用呢個咖喱磚嚟煮嘢食，非常之方便，擺落啲水嗰度就可以煮到個咖喱汁出嚟啦。呢個日本咖喱磚喺超級市場都可以買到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煮呢個日本咖喱黑豚肉烏冬麵。首先呢，我哋就準備半煲水，將煲水煲滾佢。而家煲水煲滾咗啦，我哋就放2塊日本咖喱磚落去，煮到2塊咖喱磚溶晒就得噶啦。用筷子攪一攪佢，攪溶啲咖喱磚。好啦，咖喱磚就溶咗啦，而家就可以放啲黑豚肉粒落去煲度煮佢。水滾起啦，最後我哋就放2塊烏冬麵落去煮佢。用筷子將2塊烏冬麵整散佢。好啦，個汁就滾起啦，我哋就將啲烏冬麵再煮佢一陣，咁就食得噶啦。我而家聞到陣陣嘅咖喱嘅香味啊，正啊！哇，冇得頂啊！好啦，差唔多得噶啦。OK， 得啦，呢個麵煮好啦，熄火，可以滗佢上嚟食得噶啦。簡單易做嘅日本咖喱黑豚肉烏冬麵就煮好啦，真係話咁快，一陣間就煮好啦。好好味嘅日本咖喱，加埋又滑又嫩嘅黑豚肉，簡直係極品啊，冇得頂啊！再加塊煎脆蛋落去，簡直係相得益彰啊！如果大家想知道點樣煎呢個脆蛋，你哋可以上我個頻道收睇，教你哋點樣煎呢個脆蛋嘅影片。我而家好肚餓啊！我要食呢個日本咖喱黑豚肉烏冬麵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，俾個 like 我啊，同埋睇完我條片之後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啊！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